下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咧，第一方面咧就係關於嗰個靈修嘅意義嚇，係分狹義同埋廣義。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讀聖經嚇，第三咧就係關於祈禱嘅操練，第四咧就係信徒嘅成長。咁第一方面靈修嘅意義，可能有好多嘅人都即係知道我哋日日都要讀聖經，要祈禱係靈修，但係嗰個意義咧，我自己覺得從聖經裏邊咧確實係幫緊我哋。我就咧主要係透過但以理書嘅第6章提及到但以理咧，佢去敬拜嗰個生活嘅操練嚟到睇出嚟。嗱，從狹義嚟講咧，靈修嘅意義就係每一日我哋自己敬拜主嘅時刻。但以理我哋都知道佢係一個被擄嚇，從猶太呢個地方被擄到去巴比倫，然後咧一直繼續喺異邦嚟到去擔任高官嘅一個先知。但以理咧佢係喺大概主前600幾年嘅時候咧，俾當時嘅巴比倫國佢嗰個國王入侵猶太巴勒斯坦地嘅時候咧，擄到去巴比倫。當時佢仲係少年。聖經嗰度講到咧，佢都係一個貴胄亦都係比較即係有學識咁樣，所以當時咧就係被擄到去巴比倫呢一個異邦嚟到繼續生活。咁喺嗰度咧，佢就得到神好多嘅眷佑啦嚟到賜福，所以佢能夠喺嗰度咧嚟到擔任高官。咁我哋就睇咧呢個第6章記載嘅時候，其實已經經過咗咧係好多年代㗎啦。喺當時咧就係已經幾個嘅朝代已經轉變咗。巴比倫興盛過咗一段時間咧，就係馬代波斯嘅興起。到第6章記載嘅時候咧，嗰陣時已經係馬代嘅嗰個嘅王朝啦。但係佢仍然喺嗰個地方能夠可以做高官。咁所以咧經文嗰度記載咧，嗰啲嘅人咧就即係當地嘅人嚇，或者喺嗰個異邦嘅地方嘅人就嫉妒佢。因為覺得佢都係一個亡國奴啫，喺我哋嘅國土可以嚟到做一個咁叻嘅高官嘅位置，所以啲人就好嫉妒佢。而且咧佢嗰個官位咧，確實好似某個程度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因為經文嗰度記載咧，其實個皇帝係佢之上㗎啦，其他咧佢都係管理好多其他嘅即係嗰個百姓或者係嗰啲嘅即係臣宰咁樣。咁所以啲人咧對於佢咧就係有嗰個嫉妒，就要揾出啲把柄，睇下可以點樣咧嚟到去參佢，使到嗰個皇帝咧可以即係處佢死咁就好啦咁。咁所以嗰啲嘅人就諗出咗一個辦法，諗到個辦法就係話，我哋見到咧但以理佢真係好冇乜做錯咩嘢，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喺個宗教嗰方面，因為佢咧1日3次嚟到祈禱向住耶路撒冷，咁所以啲人就話不如我哋諗一個計仔。就係咧話俾皇帝聽，叫皇帝咧下一個令，凡係喺本國裏邊嘅人，30日之內唔准向任何嘅神明或者人嚟到去祈求，只可以向皇帝祈求，否則嘅話咧就要拉佢哋咧扔落獅子坑，俾獅子咬死咁樣。所以佢哋諗出一條咁嘅計仔咧，就獻俾皇帝。咁皇帝咧就不以為然，因為唔知道咧原來佢係愛嚟陷害但以理，咁所以皇帝咧就通過咗呢個禁令。通過咗呢個禁令之後，聖經嘅記載係乜嘢呢？就係呢度但以理書第6章第10節。但以理知道呢個禁令蓋了玉璽，就到自己家裏，他樓上嘅窗戶開向耶路撒冷，1日3次雙膝跪在他神面前，禱告感謝，與素常一樣。嗱，聖經嘅作者咧，好刻意咁樣記載話俾我哋聽，但以理係知道呢個禁令嘅，佢唔係唔知㗎，佢知㗎，所以佢知道咗之後，佢都繼續係好似以前慣常呢度經文講係素常一樣，不嬲佢都係咁噶啦。1日3次向住耶路撒冷開咗個窗，然後咧就雙膝跪低，然後咧就向神嚟到去禱告。嗱，呢一點係好值得我哋思想。我相信有好多人睇呢段經文，甚至基督徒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可能都會有呢個困難去問，就係但以理佢對神冇錯，真係好忠貞咁樣。但係使唔使要咁樣嚟到去冒死，繼續都要祈禱呢？而且某個程度，我哋可以咁樣諗，30日啫，又唔係一世，係咪？又唔係1年，係咪？又唔係半年，係咪？即係30日，咁你30日唔向神祈禱，係咪真係咁緊要啊？而且某個程度，雖然我哋話係佢對神好忠誠。係咪？即係佢咧仍然記得耶和華，雖然自己喺身處異邦咁樣係一個異教嘅文化咁，
但係只係30日唔向神祈禱，又唔係叫你做一件壞事，只不過係嗰件啱嘅事叫你唔做啫，係咪啊？其實冇嘢㗎嚇，你亦都可以咧，即係默默地咁樣嚇，唔好俾人知咁樣嚟到祈禱都得㗎。點解硬係都仲要咁？係咪基督徒係特別即係比較硬頸啲嘅咧？有陣時有啲人話係咪基督徒係咁嘅咧？咁固然我哋唔需要否定，但以理係真係對神好忠誠。所以呢度話某個程度，你話唔可以向任何神明，唔可以向人嚟到祈求，只可以向個皇帝嚟到求。咁好似呢個皇帝仲高過神咁，係咪啊？所以變咗咧，好似覺得唔得嚇，你即係要對神嚟到忠誠咁樣。咁我哋當然唔需要否定但以理有呢一個心志，但係咪單單淨係因為忠誠於神，所以就冒死都要繼續祈禱咧？我自己嘅諗法就係話，唔單止係咁。應該係有更重要嘅意義，因為一個人，但以理經文都係講，佢都係一個好聰明嘅人，佢唔會貿貿然咁樣犧牲自己嘅性命。係咪任何事情都可以隨便放棄自己嘅性命呢？我相信唔係。我哋確實真係要珍惜我哋神俾我哋嘅性命，唔可以隨便放棄。但係個問題，如果當一件事情重要到一個地步，係比你嘅性命更加重要呢，你先至可以放棄。對於但以理嚟講，我諗佢係睇到同神每一日嗰個祈禱、嗰個親近同埋關係嘅接觸係緊要過佢條命，否則嘅話佢唔需要咁樣冒死。任何嘅嘢如果威脅到佢同神嘅關係，我諗佢會睇重呢一樣多過睇重佢自己條命。如果我哋認為但以理都係一個聰明嘅人，佢一定好明白呢個道理，佢係知道有呢個禁令。佢亦都諗過，佢先至會繼續咁樣持守每一日嘅祈禱。祈禱對於我哋基督徒，我諗我哋都好明白，就係我哋與神相交、溝通、聯繫嘅一個途徑。你諗一諗，你係相信耶穌基督嘅，你係以神為你人生嘅主宰，叫你30日唔同神聯繫，你會覺得點呢？可能有好多基督徒話：我都好耐係咁啦，冇人攞支槍指住我，我都好耐冇同神相交咯咁。但你諗下，但以理冒死都要咁做，你只係諗一諗，你同你啲仔女同你嘅配偶日日都見嘅，叫你30日唔見佢哋，你會點呢？有啲人真係好唔捨得㗎，叫我30日唔見我個仔啊，哇！我好難過啦，係咪啊？點可以啊？我日日都好掛住佢㗎，好想放工就翻去見佢㗎啦。我哋同人之間嘅關係都有呢一種咁樣嘅聯繫，你都覺得哇，30日唔見都唔得㗎喎，係我嘅家人，係我嘅親人嚟㗎噃。如果我哋以神為我哋人生嘅主宰，日日都要同神一齊，可唔可能30日唔同神聯繫呢？我諗但以理係有呢一個咁樣嘅感受，而且頭先講過，佢係已經經歷咗好多個朝代，與素常一樣，日日都係咁做。佢同神嗰個聯繫係日日都係咁親密，佢冇可能同神脫離嗰個關係。如果神能夠從任何我哋一個信徒嘅生命裏邊剔除嘅話，你諗下，咁我哋嘅生命即係咩生命呢？咪即係以前未信主時候嘅生命咯，係咪啊？冇分別㗎喎，所以係好緊要嘅一件事情。但以理唔單止因為效忠於神，唔單止因為同神嘅關係咁密切，佢要每一日都要祈禱，而且佢睇重到一個地步，比佢嘅性命更加重要。其實係嘅，我哋同主嘅關係，從今日我哋信主開始，係一直延展到永恆。因為將來主再翻嚟嘅時候，我哋都繼續同主一齊，係咪？我相信更加重要一點，就係呢度經文好詳細咁描述佢點樣禱告。呢個就係牽涉到敬拜嘅意義。呢度提到佢翻去自己嘅屋企裏邊，開窗戶向住邊度？向住耶路撒冷，一日3次雙膝跪喺神面前禱告感謝。所以呢度描述到佢嘅方向、佢嘅姿勢、佢嘅次數同埋佢嘅內容，係咪？佢點解要向住耶路撒冷嗰度嚟到去祈禱呢？當然我相信佢唔係因為認為咁樣祈禱係會靈啲，所以咁做嘅，而係呢個根本如果從舊約裏邊提及，
所羅門所建嘅聖殿以嚟咧，啲人啊，以猶太人佢哋敬拜神係向住耶路撒冷嘅。即使佢哋身處唔喺耶路撒冷，佢哋諗翻起神向神敬拜嘅時候，佢哋都會向翻耶路撒冷。點解？因為嗰度有聖殿。聖殿係嘅意義係乜嘢啊？就係人同神嗰個相交嘅地方，係人能夠嚟敬拜耶和華嘅地方。你諗一諗，但以理當時喺異邦咁多年，國家已經亡咗，耶路撒冷已經被毀，聖殿都被拆咗啦，冇可能再翻去嗰度嚟到去敬拜神，冇一個聖殿可以俾佢喺嗰度嚟到敬拜主，向主祈禱。所以依家佢咁樣做，其實係表達緊佢懷念緊，或者佢記翻起，雖然自己身處異邦，係一個異教嘅文化，係一個唔尊重耶和華嘅地方，但係佢個心仍然好尊重神，所以佢向住耶路撒冷嚟到俾自己可以記翻起，其實我有一位神㗎。雖然我身處喺異邦，呢啲人唔係信耶和華，但係我自己係仍然嚟到敬畏神嘅一個人，所以佢向住耶路撒冷表達佢對神嗰個嘅尊崇。而呢度提及一日3次，咁我相信呢3次呢，如果係按翻喺以前喺聖殿嘅模式嗰種嘅獻祭同埋敬拜嘅情況，應該係會早上、中午同埋晚上。你都知道有早祭有晚祭，係咪？亦都係大衛嘅詩，亦都講過，我都係3次咁樣向神禱告，係早上、中午同埋晚上。所以嗰個正係配合呢啲人去獻祭嘅時間。去到聖殿嘅時候，以色列人佢哋會禱告、讚美神，或者哀求神，或者讚揚神。與此同時，佢哋會獻祭。獻祭做乜嘢㗎？好可能係獻即係自己犯罪嚇得罪神，獻嗰啲贖罪嘅祭牲，亦都好可能係感恩嘅祭，係嘛？所以嗰度我哋會睇到啲人嘅獻祭係表達乜啊？就係嗰個祭物其實代表我啊。如果我得罪神，我獻一隻雛鴿又好，一隻牛、一隻羊咩都好咧，係表達緊我向神嘅認罪，相信神咁樣講，佢就會赦免我嘅罪，所以我就照做。所以獻祭係代表一個人其實自己整個人都係奉獻俾神。如果感恩嘅時候，雖然獻可能都係一小撮嘅嗰啲嘅出產係咪啊，地裏嘅出產嚟到獻俾神，但係其實嗰個就係表達緊其實。感謝神，你俾我哋有收成，又或者有啲時候動物佢哋獻第一隻係咪啊，首生嘅，就表達其實係整個所有神所俾嘅我哋養嘅或者呢啲嘅所得嘅呢啲嘅動物咧，其實都係神你所賜。所以嗰一個部分獻嗰部分，其實代表所有，亦都係代表佢自己係咁樣嚟到感謝神。所以我相信但以理喺嗰陣時，佢冇可能咁樣獻祭，係嘛？亦都冇能夠翻去聖殿嗰度咁樣嚟到敬拜神。佢就唯有每一日3次嚟到禱告。所以呢個禱告唔單單淨係向神講幾句説話而已，而係佢嗰個係一個敬拜主嘅時刻，表達自己。我仍然記得呢一個耶和華係我嘅神，我冇忘記到。雖然身處喺異邦幾十年，但係時時都仲記得。我人生仲有一位神，就係咁樣，我需要嚟到去敬拜佢、尊崇佢。敬拜嘅概念係乜嘢呢？我唔知道你對於敬拜有咩概念。好多時候我哋喺教會有主日崇拜嘅，大家係咪？大家主日崇拜你做啲乜㗎？你會唱詩歌，有時會主席帶我哋祈禱，或者牧師或者傳道人帶我哋一齊祈禱。我哋亦都會有聽道嘅時間，會或者有詩班獻唱，有奉獻係咪啊？有3一頌咁等等嚟到唱。嗰個幾鐘頭嘅主日崇拜嘅時間呢，其實係我哋最濃縮嘅時間嚟到表達對神嘅尊崇。照計你喺嗰個零鐘頭咧，照計就唔會諗其他嘢嘅，你好集中應該思想神嘅係嘛？你會話咧，嚟到神嘅面前就係同弟兄姊妹一齊啊！神你真係好好啊，去讚美神。所以我哋就話咧，我哋嘅敬拜係咩？高舉神係咪？讚揚神，即係將神擺到最高咁解。如果用今日嘅用詞，我哋個個都喺網絡都會識得做啦。like 即係猛喺度 like 神啊！啊神你呢樣好啊，嗰樣好啊，呢樣你真係好好啦咁，係不停咁樣去讚美神，係咪啊？我哋唱詩歌都係讚美神㗎。
係嘛？啊，神你真係好偉大啦！你創造宇宙萬物，或者神你真係好慈愛，你對我哋真係好憐憫，或者神你真係好咧仁慈，係嘛？我哋雖然犯罪，但係你都願意咧嚟到接納我哋悔改，你都肯赦免我哋，咁你好感謝主。所以我哋透過祈禱、透過唱詩歌、聽道都係聽道嘅時間，其實都係喺度敬拜緊神。就係因為話神啊，你嗰啲嘅説話，你嗰啲吩咐真係好好，我好想聽，我好想跟從，我知道呢啲係好嘅嘢。甚至我哋講道嘅人都係，我都喺度一路講道一路敬拜緊神。點解？就係我一路講解嘅時候，我就話神呢啲説話好好㗎，呢啲真理好好，大家一齊都要學習啊咁。我都係尊崇緊神，將神擺到最高位。所以我哋就係話敬拜係咩？尊崇啦、敬仰啦、讚賞啦，係咪啊？等等都係我哋做緊嘅嘢。當然呢個咁樣嘅表達，我哋嘅心一定應該都係咁諗。如果唔係嘅時候就好唔一致。所以當我哋去唱詩歌，我哋係真誠地話神你真係好好，你真係好慈愛，你好憐憫，你真係好聖潔。我哋聽到嘅時候又好認真咁去聽神啊，你有咩説話需要我學呢？咁我好想學。我哋奉獻都係嗰個奉獻係表達對神嘅感恩，係咪？神你真係好好啦，我咁咩都冇，你都可以俾我有咁多嚇有衣有食咁樣。又或者咧係我依家奉獻咧，都係對你一個感謝啊，對你咧嗰個嘅信心係嘛？就係代表整個人。其實奉獻嗰個雖然係一部分我哋嘅人工或者我哋嘅收入一部分，但係其實都係代表我哋嘅所有。表達用小部分嚟到代表所有，亦都係嗰個咧嘅奉獻外在嘅行動，係表達緊我哋嘅內在嗰個心情。就係神，我真係根本整個人都係奉獻俾你。依家奉獻呢個金錢係我生命嘅一部分，我透過呢個一部分嚟到表達我整個人都係奉獻俾你。所以其實我哋主日崇拜就係表達緊對神嘅呢啲尊崇，係敬拜緊神。呢個係從下而上嘅一個交往。敬拜神好明顯，我哋係從下而上，係因為神比我哋偉大好多，神又係完全嘅聖潔，一啲惡念都冇。但係相對我哋有陣時諗翻自己，我哋都有時都會諗啲唔好嘢，係咪？神係完全嘅誠實，佢講得出做得到，佢應許嘅嘢係會實現嘅，佢唔會呃我哋嘅，佢冇欺騙人嘅。但係我哋呢，有時都會呃人，我哋都會講大話。神又係完全嘅公義。佢啲嘢嘅判斷，佢係絕對正確，佢唔會偏私嘅，係嘛？神咧冇偏待人嘅，神唔會咧係即係有任何嘅即係溺愛嗰啲咁。佢好公正、好公義，點解？就因為神咩都知噶嘛，佢對任何事情都了如指掌，佢都明白晒一定實況嘅時候，佢嘅判斷一定比人嘅判斷更加準確。但係我哋有啲時候咧，會有偏差，我哋睇一件事，以為自己睇得好啱，但係其實可能有啲嘢我哋唔知，係嘛？咁我哋就判斷錯誤啦。所以其實敬拜神嘅意思就係話，我哋認可神，你就係一位咁樣嘅神啊！呢個係從下而上嘅一個交往，唔係平輩嘅。敬拜神唔係平輩嘅，神係你要尊重嘅嗰位，因為佢比我哋超越好多好多好多。佢更加係我哋嘅創造主，所以我哋要嚟敬拜佢，去表達我哋知道神，你就係創造我哋嘅主，你就係一個咁好嘅神，我好願意嚟到去投靠你。好多時候我哋講敬拜神，就係將神當得嘅榮耀俾佢，或者有陣時我哋都會困惑，會覺得咁神係咪好需要我哋讚佢呢？唔讚佢，佢唔開心呢？係咪？所以我哋就要成日嚟讚美佢咁樣，係咪咁呢？我自己嘅理解就唔係，其實敬拜神唔係神嘅需要，反而係我哋嘅需要。我哋人生在世有好多困難，基督徒都有，生老病死呢啲根本我哋都唔會得到豁免，我哋一樣都會面對。基督徒都會失業噶嘛，係咪啊？基督徒都可能會遇到意外噶喎，基督徒都可能會喺工作嗰度俾人冤屈噶喎。我哋都會有好多好多人生同未信嘅人一樣有嘅困難，但係有一點唔同，就係未信嘅人呢，佢哋冇一位神去依靠，有咩困難佢要自己面對嘅，佢自己要諗辦法，好多憂愁嘅事情佢都唔能夠解決。
但係信徒唔同，我哋人生即使同樣有咁樣嘅困難，甚至更大嘅困難，我哋有一位神可以依靠，而呢位神係咩神啊？係大能嘅神，比我哋有能力得多。呢位神係好慈愛嘅，佢會錫我嘅，係嘛？佢會理我嘅，佢唔會唔理我嘅。而且呢位神佢係好憐憫我嘅，佢會諗啲最好嘅嘢嚟幫我嘅。你諗下，我哋人生能夠有一位咁樣嘅神嚟到投靠，係咪好安全啊？平安就係咁樣嚟噶啦，就係我哋信任呢個神。即使我哋有困難，我唔知點樣解決，但我有依靠。呢個依靠咪就係我哋嘅平安嘅來源咯。所以我哋如果唔去敬拜神，我哋唔去表達，咁你面對人生嘅困難，你咪就係唔知點咯。所以呢個敬拜主其實某個程度，呢個真係一件好唔容易去理解嘅事。好似我哋要付出，但係其實唔係。當你咁樣付出去表達神，你就係嗰位最好嘅神。我仲有你呢位神可以依靠。其實呢個係提醒緊自己，提醒緊我哋今日我哋人生在世，我哋係有依靠，我哋係可以從主嗰度得到平安。我哋呢位神好憐憫我哋，佢係賜各樣安慰嘅神，咩安慰都得，或者係可能你好傷心，佢又可以安慰你；你好難過，佢又可以安慰你。甚至可能你覺得有時咧好唔忿氣、好嬲，佢又可以安慰你，唔使咁嬲，係咪？各樣安慰佢都可以俾。咁你話係咪好好呢？所以當我哋嚟敬拜神嘅時候，就係提醒緊自己，我仍然有一位主係我人生嘅主宰，我唔係無依無靠嘅。所以人生裏邊，我哋係需要嚟到敬拜神。呢個係幫緊自己，等自己嚟到去明白，我哋有呢位神可以依靠。所以呢個喺我書嗰度嘅理解嚟到表達咧，好似一種正反合嘅一種嘅概念。意思即係話，你冇錯係敬拜神，好似付出，但係其實最終係你自己得益，而神係樂意我哋咁樣得益喎。聖經都係咁樣吩咐我哋要咁樣敬拜主，所以神係知道嘅。點解要我哋咁做？其實佢係幫緊我哋，使我哋每時每刻時時都記得嚟到佢嘅面前。所以你話30日唔去敬拜神，你30日唔再諗呢樣嘢，你唔再諗神係你生命嘅主宰，咁你諗下你嘅人生會點呢？難怪但以理，佢寧願條命都唔愛，都仍然要持守每一日咁樣嚟到敬拜神。我相信呢個就係今日我哋有嘅呢個提醒，就係當我哋將神當得嘅榮耀歸俾佢，同時亦都因為投靠呢位創造主而感到平安同埋滿足。呢個就係我對於每一日靈修嘅理解。主日崇拜好多時候，如果你明白嗰個程序嘅安排，到最後尾有啲教會會有，或者有啲嘅程序叫做差遣嘅，係咪啊？意思即係話呢，我哋今日個幾鐘頭星期日咁樣敬拜完神，但係其實提醒緊大家，跟住嘅連續7日，你嘅生活都係有神與你一齊，你要記得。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未必得到咁大嘅幫助，因為一個禮拜得1次。但係如果每一日自己靈修呢，你每一日都咁樣提自己，係你個人向主敬拜嘅時間。而嗰一日你敬拜，就提醒翻你嗰一日24小時啊，你都係有一位咁樣嘅主，人生嘅主與你同行。咁然後到星期日翻嚟又主日崇拜，我相信你嘅投入會快啲啊，係咪啊？因為你日日都係咁樣敬拜緊神，你日日都係咁樣讚美神，到星期日大家話一齊唱詩歌讚美神，你都會快好多。因為你都慣咗係咁啦，係嘛？但係如果你自己平時每一日冇靈修，到星期日要唱詩讚美神，你都覺得係係即係要重新諗翻上個禮拜點樣讚美神嘅感受先咁，係咪啊？呢個所以我哋就係話，同主日崇拜嘅意義係一樣嘅咋。喺嗰個時間，我哋都係咁樣表達對神嘅尊崇。呢個就係狹義嘅靈修。至於廣義嘅靈修，其實意思就係敬拜主嘅人生就係廣義嘅靈修。每時每刻每一日都係以咁樣尊崇神嘅心態嚟到去生活，就正如你喺靈修喺主日崇拜對主嗰種尊崇嘅心態一樣。從羅馬書第12章第1節嗰度，我哋可以理解呢個觀念。保羅話，或者呢一節經文大家一齊讀啦，好熟啦嚇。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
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嗱，另外一節嘅經文呢，就係新學語譯本嘅翻譯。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要把身體作為活祭獻上，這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歡的，這是你們理當獻上的敬拜。你睇唔睇到有咩分別啊？就係侍奉同埋咧敬拜嗰個嘅用詞，好明顯呢度保羅係講緊乜嘢叫做無論係侍奉或者敬拜咧？咩叫理所當然嘅侍奉、理所當然嘅敬拜？就係將我哋整個人奉獻俾神。而呢個概念好明顯，就真係唔係話叫我哋一跳咗上去個祭壇嗰度，唔係咁，係代表緊我哋嘅生活啊！我哋整個人嘅生活，每時每刻，其實都係好似一個祭物咁樣獻俾神。就好似頭先所講舊約裏邊嗰啲嘅人嘅獻祭，嗰個祭物其實代表緊自己，就係奉獻咗俾神。好明顯呢個概念呢，就係講緊我哋整個嘅生活都好似一個祭物咁樣呈現俾神，所以係活祭咯，係嘛？唔係死咗嘅。我哋每一日嗰個生活，咩叫做嚟到獻俾神啊？就即係話我哋嘅人生以主為首咧，呢個就係奉獻咗俾神。亦都可以咁講，咁樣嘅人生先叫真正嘅侍奉神。侍奉嘅概念唔好單單淨係合於係嗰個工作嘅崗位，譬如我係詩班員啊，呢個叫侍奉；或者我係主日學老師，呢個叫侍奉。唔係，侍奉其實更闊嘅概念，固然包括埋嗰啲嘅崗位，但係更加闊嘅概念嘅侍奉就係你整個嘅人生。咁點樣先叫做真正嘅侍奉神呢？按住敬拜嗰個概念就係頭先我哋都解釋得好詳細啦。敬拜嘅意思就係你時時去尊崇神，時時睇到神你真係好偉大，或者咧睇到啊神你咧做事好公義嘅，做事咧係好憐憫，你好顧住我嘅，又或者咧神咧你係好值得嚟到去讚揚。有呢一種咁樣嘅心態喺個生活裏邊咧，你都可以實踐出嚟。喺生活裏邊，好多時候我哋去行事咧，都需要呢一種咁樣咁尊崇神嘅表達。譬如舉一個例，有時我哋去買嘢嚇，或者嗰個店員又好，或者個老闆，有時會找多錢俾我哋，你會點樣處理啊？袋咗落自己個袋。以前未信主同埋我哋細個嘅時候比較窮嘅，真係㗎。哇，難得啊，佢找多錢俾我，係佢找多啫嘛，又唔係我喺佢嗰個即係嗰個箱嗰度攞嘅。咁我要找多咪袋落袋咯，咁係咪啊？但係依家咧，你信咗主，你會點樣處理？我就會俾翻佢。我話你找多咗錢啊，咁唔好貪心。點解啊？因為我尊重神。神話我哋唔好貪心。呢啲唔係我哋應得嘅錢，係咪啊？而且諗翻人哋俾多咗錢，可能佢咧要貼翻落去嘅。我哋都唔想人哋咁樣虧欠人哋，係咪？所以我哋對得住神。嗱，冇人捉住你，冇人有個 camera 睇住你㗎，係咪？但係點解你會咁做啊？係因為你嘅心尊重神，嗰個就係你嘅生活嚟㗎啦，同你嗰個行為係好有相關嘅。又或者舉一個例。聖經嗰度話俾我哋聽，如果我哋有咩冤屈，或者好似覺得俾人哋要申冤啊咁，聖經就話我哋唔好以惡報惡，唔好為自己申冤，聽憑主怒，等神去為我哋申冤啦咁。咁我唔知道你係咪真係咁做啊？有時可能有好多信徒會覺得行唔通嘅，係啊，嗰個人真係咁樣冤枉我，我幾大都要出翻聲啦，係咪啊？又或者可能鬧翻佢啊嘛，係咪啊？佢冤枉我喎，又或者佢做得唔啱，我要做翻好似佢咁，佢做初一，我要做15咁樣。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會咁做嘅時候咧，好可能人哋對我哋嗰啲唔好，我哋做翻喺人哋嘅身上，其實嗰啲係惡行嚟嘅噃，會得罪神，係嘛？我哋亦都諗點解唔好申冤啊？因為神話佢先至係最公平、最公義嘅審判者啊嘛。遲或早佢會幫我哋。如果我哋相信神係無所不知，神又係完全嘅正直，係啱同錯佢分得好清楚，咩都佢都知道嘅，咁我哋寧願交俾佢，信任佢為我哋伸冤，
嗱，當然呢個唔牽涉到嗰啲嘅刑事嘅案件嚇。如果係刑事，你要跟翻個社會嘅法例係咪？可能要報官㗎啦，係咪？可能要處理㗎啦。但係如果唔係講呢啲，係講翻喺生活嗰度，真係你自己冇錯，係人哋嘅錯晒嘅，你都要自己問清楚係咪自己冇錯。有陣時嗰啲冤屈好可能係根本你自己都有錯嘅，係咪？就算你話係真係我一啲錯都冇，係佢錯晒㗎啦咁，我哋仍然都係信任神，跟翻聖經嘅講法，我尊重神，尊重你。既然神你話叫我唔好自己報仇，咁我就交俾你啦，你幫我處理啦呢件事，因為你最公平，你最公正，你會看住睇住我。不過當然呢個我哋都明白，遲或早神會幫我哋，但係有時可能真係遲㗎喎，我哋就要忍耐。信得過神會唔記得咗你呢件冤屈嘅事，所以如果咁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去自己報仇咯。我哋就唔會話我諗翻一個計仔去害翻佢先咁。如果真係咁樣做嘅時候，我哋就得罪神啦。所以呢個就係敬拜主嘅人生。如果我哋每一日靈修嘅時候有呢種咁樣操練自己對神嘅尊崇，咁我哋喺生活裏邊敬拜主呢個態度就會容易得多。但係如果冇嘅話呢，你喺生活裏邊好自然，你會忘記咗要以呢位神為你人生嘅主宰，去依靠佢。咁你咪跟住自己嘅方法去做事，呢個有可能會得罪神。所以敬拜主嘅人生係咁樣叫敬拜嘅時候呢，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叫侍奉神。侍奉神就係你整個人生以神為首，尊崇佢，所以聽佢嘅吩咐。既然你認為佢係最好嘅，佢嘅吩咐都係最好嘅，所以你會樂意去進行。所以呢個同個心態影響到外在嘅行為呢，係有個關係。當我哋能夠可以咁樣操練呢，我相信呢個係神喜歡我哋嗰個靈修，每一日就係咁樣。求主都幫我哋能夠睇見呢個意義，以至到我哋每一日靈修就係享受與神一齊讚美神，表達我哋對神嘅尊崇，神當得嘅榮耀。與此同時，我哋自己又被提醒，我哋有一位人生嘅主宰，與我哋同行人生嘅路。第二方面，關於靈修嘅時候讀聖經呢一回事，我哋提到要讀聖經呢，信徒我估計啊，好多人係閂埋咗隻耳仔嘅，就係因為哎呀，我都知道啦，讀聖經梗係好重要啦，係咪啊？唔使講都知啦咁。所以我今日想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就係唔讀聖經有咩問題？如果我哋明白唔讀聖經嘅嚴重性呢，咁可能會激勵我哋要讀聖經啦，係嘛？所以我係從咁樣嘅角度嚟到思想。我透過喺聖經裏邊一個事件，同大家一齊思想呢個問題：唔讀聖經有咩問題？喺列王紀下第22章第1節至到23章第28節記載一個事件，就係當時嘅猶大王約西亞咧下令要修葺聖殿。咁呢個約西亞咧就係當時只係得猶大國，即係南國獨存嘅時候。嗱，呢個要講少少咧關於以色列嘅歷史。第一任嘅皇帝係掃羅，其後咧就係大衛。咁大衛嘅仔咧就係所羅門。呢三個嘅在任嘅皇帝嘅時間呢，係聯合王國，我哋叫做即係話巴勒斯坦地嗰度呢，佢哋係一個嘅王朝。但係到所羅門死咗之後呢，佢嘅仔呢就瓜分咗巴勒斯坦地，係有一個呢就係取咗嗰個即係攞咗佔咗個北面嘅地方，我哋叫北國係以色列。另外呢，就係南國啊，比較相對少嘅版圖呢，就係猶大國。咁但係後來到主前咧，大概722年嘅時候咧，就一個大國興起喺東方嚇，就係呢個亞述嘅大國。咁佢就入侵咗巴勒斯坦地，就咧滅咗呢個北國以色列。咁你就諗下啦，喺嗰個時候剩翻得猶大國獨存嚇，我哋就係咁嘅意思嚇。喺呢個時間咧，都係幾個嘅皇帝。咁當時其中一個皇帝咧就係約西亞，佢就見到個聖殿咧好似甩爛爛咁嚇，已經過咗好多個年代啦。咁咧，所以佢就命人咧嚟到修葺聖殿。咁當啲工人去修葺聖殿咧，就唔知喺邊度角落頭咧，就揾到咧耶和華嘅律法書，即係意思係神咧藉住摩西所頒布俾以色列人嗰啲嘅律例典章。咁照計應該喺聖殿裏邊啲人應該要拎出嚟睇嘅，係咪啊？就好似今日如果你去耶路撒冷，你都知道咧，佢哋都會喺有個房咧拎嗰啲嘅叫 Torah，就係嗰啲嘅經卷出嚟咧，要拿出嚟大家一齊讀咁樣，係咪？
咁你諗一諗，喺修葺聖殿嘅時候，唔知喺邊度揾到出嚟？言下之意即係咩啊？已經好耐冇人讀耶和華嘅律法啦。咁所以咧，當嗰啲工人揾咗出嚟之後咧，咁就俾皇帝知道啦。咁皇帝就話讀嚟聽下。咁讀完之後咧，佢好難過。佢話：我知道點解我哋嘅國家會受到咁多嘅災難，係因為我哋冇尊重到神，我哋冇遵行到神所吩咐我哋嘅説話。所以然後咧，佢就叫其他嘅人一齊嚟，佢自己讀一次俾啲百姓聽。等到啲人都知道，原來耶和華喺佢哋嘅列祖唔知幾時嗰陣時咧，係頒布過咁樣嘅律例典章，係耶和華話俾佢哋聽，佢哋應該點樣生活嘅。但係佢哋唔知啊，完全。所以咧，個經文嘅記載就係約西亞咧發動一個好大嘅宗教改革，係全國性嘅。其中一節咁樣講。王吩咐大祭司希勒家同埋副祭司把門嘅，將那為巴力同埋亞舍拉並天上萬象所造嘅器皿，都從耶和華殿裏搬出來，然後在耶路撒冷外嘅汲淪溪旁嘅田間燒了，把灰拿到伯特利去。意思即係話呢，佢要推動嚟到改革嚇，因為咧當時嘅人好多敬拜偶像。但係我特別藍色嗰個字你都睇到，喺邊度搬出嚟啊？喺耶和華嘅殿裏邊搬出嚟喎，咁你可唔可以想像到？即係話個聖殿其實應該愛嚟敬拜耶和華，但係唔知咧喺邊度，可能呢度又擺巴力嘅偶像，嗰度又擺亞舍拉嘅偶像，而且下文仲有講咧係嗰啲祭司去幫人拜呢啲偶像嘅，仲有嗰啲戀童嘅屋子，即係啲唔淫唔道德嘅事都有嘅。喺耶和華嘅殿裏邊喎，點解啊？你話乜佢哋唔知道？嗰個聖殿係愛嚟敬拜耶和華嘅咩？就係唔知咯。佢哋會可能諗住，哦，呢個聖殿又可以敬拜耶和華，又可以敬拜巴力，又可以敬拜亞舍拉咯。如果佢哋有讀過神嘅律法，至少10誡都已經講咗。第一誡，除我以外不可有別的神，唔可以為自己雕刻偶像嚟到敬拜。佢哋就係冇讀啊嘛，所以佢諗住，哦，呢度冇所謂嘅，敬拜咩神都得嘅，係咪啊？呢個係佢自己諗出嚟嘅。10誡亦都有講不可奸淫，但係佢哋居然喺呢啲咁樣拜偶像嘅事裏邊，有好多好多淫亂嘅事情發生，就係因為佢哋冇讀到神嘅説話。呢一班嘅百姓唔係冇神嘅説話，只不過佢哋唔讀啫。佢哋冇尊重到神嘅心意。聖經就係幫人能夠知道我哋嘅神係一位點樣嘅神，我哋應該點樣去敬拜佢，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尊重佢。但好可惜，我哋唔讀聖經嘅時候，我哋所諗嘅神係我哋自己諗出嚟嘅神。我舉一個例，好可能有時有啲人信耶穌，佢嘅諗法就係，信耶穌都幾好啊，多個保障係咪啊？有永生喎，係咪啊？咁而呢個神咧又咁慈愛嘅，係咪？佢對我咁好，佢應該都唔介意我咧都順便去拜埋觀音嘅，又或者去下拜埋黃大仙，因為嗰啲都係得多啲福氣啫嘛。我哋個神應該都同意噶嗬咁。你諗下咁樣嘅諗法係咩意思啊？即係佢自己諗個神係咁嘅啫。如果佢對一對聖經，我諗佢應該會知道唔係咁樣嘅。聖經講得好清楚。呢個係獨一嘅真神，點解？係佢創造天地萬物，冇第二個，係嘛？其他嗰啲係人做出嚟嘅偶像，根本佢唔係神嚟噶，你做乜要拜佢呢？佢唔會幫到你噶。所以如果我哋有讀聖經嘅，我哋唔會有頭先我所講嘅諗法，啱唔啱？但係如果你冇讀聖經咧，你就係想當然噶咯噃。所以唔讀聖經，連敬拜神嗰個態度都會錯誤噶。唔讀聖經嘅時候，同樣我哋嘅生活都可能會錯誤。可能有啲人會諗啊，信耶穌都幾好啊，呢個神有求必應係嘛？我祈禱佢會幫我嘅。啊，最近呢，我做生意真係唔係幾好嗰啲生意啊，所以咧我咧依家呢個啲次貨嚟嘅，麻麻地嘅。不過咧我就想咧瞞天過海。就話俾人聽，其實呢啲係好好嘅貨嚟嘅，咁樣你哋照買啦咁。
咁所以我就祈禱啦。我祈禱神啊，依家咧我就去買呢啲次貨，我就話俾啲人聽，我唔話俾佢聽係有刺嘅嚇。然後咧跟住就叫佢哋買啦。神你幫我嚇，你幫我咧瞞住佢哋，等佢哋睇唔到咁。你諗下神會唔會幫咧？如果我哋從聖經我哋知道神係點㗎？佢唔係欺騙人嘅神喎，欺騙呢個特色係魔鬼嘅啫喎。所以我哋咁樣祈禱，神唔會聽㗎。你明白嗰個意思嘛？如果我哋唔讀聖經，我哋嘅信仰同埋我哋信嗰位神啊，係我哋自己諗出嚟㗎。你話幾可惜咧？你啱啦，依家嚟即係認識耶穌基督嘅救恩，你翻啱嗰個揾啱教會啦。但係你唔讀聖經，然後你個信仰同喺出邊係冇分別㗎。所以唔讀聖經，我自己認為係非常嚴重一件事。我哋整個嘅信仰唔係符合個聖經所啟示嗰個信仰，所以點解有陣時話啲異端啊嗰啲嘅產生有咁嘅問題？當然讀聖經咧更加需要咧，就係你要解得準確，譬如要留意上下文啦，要留意一啲字義啊，或者咧係嗰個嘅背景資料，因為呢啲都會咧可以控制住我哋唔好亂咁解經，即係唔好解錯。咁我哋讀咗聖經，如果解得準確咧，咁我哋更加仲有一步就係要遵行。因為當你遵行聖經嘅時候咧，嗰個聖經嘅道理先至會喺你嘅生命裏邊。聖經都講得好清楚啦，雅各書話你讀咗，但係你唔去行喎，冇好似人哋照完鏡，跟住另歪面翻嚟又唔記得咗係點嘅樣啦，係嘛？就係咁嘅意思。但係如果嗰樣嘢你去做嘅話咧，你一定好深刻印象㗎。唔知你有冇試過咧？有陣時依家好多地方都要撳密碼先入得去噶嘛。屋苑樓下有一個密碼，然後可能如果你自己屋企嗰道門又 set 咗密碼，你又要撳一個密碼。去銀行自動櫃員機又要撳密碼，可能公司樓下個大閘又要撳密碼。唔知你有冇試過放咗幾個禮拜假之後咧，翻到去你唔記得咗個密碼嘅？真係嘅喎，你話我未放假之前日日都撳嘅喎，即係眯埋眼都撳到嘅喎。但係一放咗假幾個禮拜，真係翻去唔記得咗，點解啊？因為冇撳到啊嘛，已經成廿幾日你冇去撳過嗰個位啦，所以咪唔記得咯。同樣咁嘅道理啫嘛。你讀咗聖經，但係你唔去實踐，你一陣間就唔記得。但係如果你去實踐，你照做，好似我頭先講嗰啲例子，你真係照做啊！你點會唔記得嗰件事啊？你點會唔記得神係唔中意人欺騙人啊？你點會唔記得神係唔想我哋貪心啊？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讀聖經嘅重要性啦，係我哋整個嘅信仰嘅基礎嚟，亦都係使我哋能夠準確咁樣去敬拜神，同埋與神相交，同埋行神所喜悅。神叫得我哋做嘅嘢都係好嘢嚟㗎，所以唔好覺得勉強。神叫我哋做，唔好貪心，或者叫我哋去憐憫人，呢啲都係好嘅事情，係幫緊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從以前喺罪惡嘅生命裏邊轉向行義啊！所以弟兄姊妹，讀聖經係非常重要一件事情。而當我哋靈修嘅時候，我哋去讀聖經就係表達神，我好尊重你，因為你係最好嘅，所以你教我嗰啲嘢，我好想學習。呢個就係尊崇神嗰個表達。我哋讀聖經咧，亦使我哋嘅生活知道點樣去行神所喜悅。呢個先至係真正敬拜主嘅人生。第二方面又想睇嘅就係點解聖經係適切現代嘅人？因為好多人都會有呢個困惑。聖經係好多好多嘅年代之前嘅人寫嘅，特別舊約，哇，唔知隔咗幾耐係嘛？又唔係我哋嘅文化，係猶太人嘅文化。就算新約啊，成個新約都係喺主前1個世紀之內寫成，距離我哋依家都好耐嘅咯。點解我哋仲要讀聖經？嗰啲嘅內容同我哋今日嘅生活有咩關係呢？當然呢個問題要花好多時間去討論。不過我只係想講，從聖經裏邊，神自己係有呢個心意，認為寫低嘅聖經係俾歷世歷代嘅人嚟到讀嘅，唔係單單淨係寫作嘅嗰個年代嘅人，包括埋佢。當然，你寫作嘅嗰個年代嘅人固然可以讀啦，但係原來神都係有意思，將佢去吩咐人嘅説話係要寫低，以至到歷世歷代嘅人都能夠可以睇。神採用筆錄呢個方法作為保留佢話語嘅方法。
固然呢個古代你都知道冇錄影冇錄音係咪啊？係咪啊？有嗰個文字，所以用文字咧都係一個保留記錄嘅一個方法，讓當代嘅人同埋後來嘅世代嘅人都能夠閱讀。所以神係有意咧叫啲人寫低，係歷世歷代我哋今日係要讀嘅，所以關我哋事嘅。有好多段嘅經文，我同大家一齊睇，從舊約到新約，唔同嘅地方，你大概可以摸索到神有呢個心意。喺申命記呢個摩西五經嗰度嚇，申命記第5章2至到3節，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何烈山與我們立約，這約不是與我們列祖立的，乃是與我們今日在這裏存活之人立的。你知道申命記嗰度係記載嗰班嘅以色列人已經出咗埃及幾十年，將近就嚟要入耶路撒冷入呢個迦南地，係咪？咁嗰一代嘅人其實已經唔係出埃及嗰一代嘅人嚟㗎啦，嚇好多咧喺曠野已經漂流嘅時候已經死去啦，所以呢個係新生嘅一代喺曠野出世嘅，係咪？呢一班嘅人，摩西同佢哋講，佢話耶和華我哋嘅神喺何烈山就係出埃及嗰陣時候同我哋立咗約，同我哋啲爸爸阿爺立咗約嘅。然後咧呢個約唔係單單淨係俾佢哋，雖然呢度話不是，但係呢個肯定唔為佢哋，只不過唔單止淨係為佢哋，亦都係為我哋今日在生嘅呢班以色列人喺曠野出世嘅呢一班人係有關嘅。所以你就睇到其實神嗰個嘅立約或者佢嘅律例典章，唔單止係俾出埃及嘅嗰一代嘅以色列人，亦都係俾咧以後佢哋嘅兒女。第6章嗰度6至7節。摩西吩咐嗰啲以色列人，我今日所吩咐你嘅話都要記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訓你的兒女。無論你坐在家裏，行在路上，躺下起來，都要談論。好明顯呢度講緊就係話，摩西話嗱，我依家吩咐你哋呢啲説話，當然呢啲説話係耶和華叫我講俾你哋聽㗎啦。唔單止講俾你哋聽，以後你要教你啲仔女，咁你都知道唔係單單淨係教下一代嘅，我諗教埋佢啲孫，教埋佢啲侄嘅，係咪？一路傳落去，所以你會睇到神已經有呢個表達，就係無論佢喺邊一個年代同以色列人所講嘅説話，佢係想以後嘅以色列人都要知道嗱，所以呢個係以後所有依家嘅以色列人都應該要讀嘅。同樣都申命記呢度就係摩西將近要離世啦，佢就講，佢話摩西將呢啲律法寫低，交俾抬耶和華約櫃嘅祭司利未子孫同埋以色列嘅眾長老。摩西吩咐他們說，每逢7年嘅末一年，每7年嘅最尾嗰年，就係豁免年嘅定期住棚節嘅時候，以色列眾人來到耶和華你神所選擇嘅地方朝見他。那時你要喺以色列眾人面前將這律法念給他們聽，要招聚他們男女孩子並城裏寄居的，使他們聽，使他們學習，好敬畏耶和華你們的神，謹守遵行這律法嘅一切話。也使他們未曾曉得這律法嘅兒女得以聽見，學習敬畏耶和華你們的神，在你們過約旦河要得為業之地存活嘅日子，常常這樣行。你睇到嘛？摩西將要離世啦，佢吩咐嗰一代嘅以色列人就話俾佢哋聽：嗱，以後如果你哋入咗嗰個迦南地，每7年嘅最尾嗰年，你哋要叫晒啲人嚟，你啲仔女要讀一次耶和華嘅律法書俾佢哋聽。意思即係話，神嘅律法書唔單止係喺佢哋阿爺阿嫲嘅嗰一代以色列嘅列祖，佢哋出埃及嗰陣時頒布俾佢哋。原來神嘅意思就係話寫低，要佢哋以後歷世歷代嘅以色列人都要繼續遵行，所以即係關佢哋事咁解啦。嗰啲嘅內容，頭先我哋亦都講過，列王紀下嗰度記載，當時約西亞係咪？就係佢已經隔咗好多個年代，猶大國獨存嘅時間已經好耐之後，佢就讀到神嘅律法書。呢個王站在柱旁喺耶和華面前立約，要盡心盡性地嚟到順從耶和華，遵守他的誡命，法度律例，成就這書上所記的約言，眾民都服從這約。咁好明顯即係話呢個皇帝佢係明白，其實呢啲嘅説話雖然喺出埃及嗰個時代神頒布俾啲以色列人，其實同佢哋有關，所以佢認為係生效，佢就話我要立定心志嚟到去遵行神嘅吩咐。同樣佢都呼籲眾百姓咧都要立約嚟到遵行。以賽亞所寫低嘅嘢固然係俾嗰個時代嘅人嚟到去讀，
佢話現今你去，係耶和華吩咐佢，在他們面前將這話刻在板上，寫在書上，以便傳流後世，直到永永遠遠。非常清楚，神自己有呢個心意，叫嗰啲聖經嘅作者寫低，係想以後嘅人、歷世歷代嘅人能夠可以嚟到去誦讀。所以今日我哋讀聖經係非常合理嘅。我哋今日係必須要讀聖經添，明白其中嘅意義，嗰啲教訓對我哋今日有乜嘢嘅意義，同埋我哋需要點樣進行。所以絕對唔可以話咧，呢啲嘅寫作已經好耐之前啦，唔關我哋事。呢個係錯誤嘅諗法。到新約嘅時候，耶穌升天之前都同啲門徒講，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明顯，耶穌叫啲門徒出去傳福音，係咪單單淨係向以色列人啊？唔係，向萬民啊嘛。所以係以色列人以外嘅人都傳埋，咪即係所有人咯，係嘛？所有人你哋都要向佢嚟到傳呢個福音。當你傳呢個福音嘅時候，要將我嘅教訓教導佢哋，我就常與你哋同在。咁耶穌嘅教訓係乜嘢啊？固然福音書有好多耶穌嘅教訓，但係耶穌嘅教訓喺邊度嚟㗎？約翰福音嗰度講，耶穌話我所講嘅，我教訓你哋嗰啲嘢喺邊度嚟？係嗰個差我嚟叫我講嘅。所以耶穌嘅教訓咪即係父神嘅教訓，係一樣。所以如果咁嘅時候，根本神整個嘅心意就係已經橫跨到新約，已經橫跨到向外邦人嘅時候，同樣都要將佢嘅教訓要話俾嗰啲屬於佢嘅人聽。所以今日我哋讀舊約、讀新約就係呢個意思。彼得前書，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嘅人寫啦，但係同樣都係寫俾當時新約嘅時代嘅信徒。論到這救恩，那預先說你們要得救恩嘅眾先知早已詳細地考察，就是考察在他們心裏基督的靈，預先證明基督受苦難，後來得榮耀，是指着什麼說的，並怎樣嘅時候，他們得了啟示，知道他們所傳講嘅一切事，不是為自己，乃是為你們。那靠着從天上差來的聖靈傳福音給你們的人，現在將這些事報給你們，天使也願意詳細察看這些事。彼得話：嗰啲喺舊約裏邊預告耶穌基督嘅救恩嗰啲先知，佢哋寫低呢啲嘢，唔係單止淨係為佢哋自己，亦都係為新約嘅時代嘅信徒。我哋今日都係喺承繼喺呢個新約嘅教會嘅根基底下，而發展到依家嘅基督教嘅教會。所以我哋同樣都係呢個新約嘅時代嘅信徒，我哋都係喺呢個範圍裏邊，我哋都係同樣得到聖經呢啲嘅好處。所以今日我哋讀聖經係絕對合適，係切合。當然我哋同樣都係咁講，要準確解釋，以至到能夠明白到其中嘅教訓嗰個真理，同埋諗到對我哋今日嗰個生活嘅處境點樣應用。我相信嗰個信息同昔日佢哋得到嘅信息係一模一樣，所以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讀聖經嘅重要性。我希望都能夠彼此鼓勵，我哋能夠多讀聖經，多研讀，以至到我哋嘅生命真係能夠享受到呢個豐盛嘅生命。有時我會諗，我哋點解信徒會覺得信咗耶穌都仲係覺得都係麻麻地嘅，都係好似覺得唔係好明聖經講話咩豐盛嘅生命。我覺得可能有一點就係因為我哋冇遵行到神嘅説話。甚至我哋冇讀，如果我哋有讀但係唔行咧，呢個都唔係最好嘅。神就係好期望我哋遵行佢嘅説話，使到我哋生命因為佢嘅説話而得到改變。我哋嘅做事方法，我哋嘅諗法已經唔同我哋未信主嘅時候，咁呢個咪就係豐盛嘅生命嘅來由咯。亦都係當我哋遵行神嘅説話嘅時候，頭先記得嗰句嘛，耶穌話：當你哋教訓佢哋，我就點啊？常與你哋同在嘛。當我哋遵行神嘅説話，神會與我哋一齊喎。呢個咪就係我哋享受豐盛呢個信仰嘅生命嘅機會咯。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彼此勉勵。依家我想討論嘅呢，就係我哋個禱告係以神為中心嘅禱告。點解我哋信徒能夠可以禱告呢？今日我哋能夠可以向神呢位咁聖潔、咁公義嘅神嚟到親近佢，向佢傾心吐意呢？好明顯係因為耶穌基督，我哋係因為藉住耶穌基督，使到我哋能夠得到呢個救恩，蒙神嘅赦免。
我哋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而認可或者相信耶穌基督佢捨身喺十字架上邊，就洗淨我哋嘅罪，亦都咧能夠可以使到神接納我哋。所以今日我哋能夠禱告咧，好似希伯來書呢度咁樣講嚇，弟兄們，我們既因耶穌嘅血得以坦然進入至聖所，係藉着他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嘅路，從幔子經過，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好明顯呢度講緊呢，就係耶穌基督咧，使到我哋能夠去到神嗰度。所以耶穌就係嗰條道路啦，係咪啊？我哋有罪嘅人根本唔可以嚟到聖潔嘅神面前，係阻隔住嘅。就好似昔日喺聖殿裏邊嗰個幔子，意思就係阻隔嗰個嘅聖殿或者係嗰個同外邊啦，同埋咧就係裏邊聖所與至聖所之間都有一個幔子。咁係只可以有神所指定嘅嗰啲祭司先可以進入去，普通人係入唔到嘅。但係今日唔係，今日耶穌基督就好似將呢啲嘅幕啊，呢個幔子意思即係嗰啲幕咧係已經拆毀咗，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去到至聖所，能夠可以親近神，係嘛？最同神嘅相交好深嘅相交都得，冇嘢可以再阻隔。耶穌就開咗呢一條路，所以我哋要感謝主。今日我哋能夠可以向神禱告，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救恩。所以當我哋禱告嘅時候，我哋會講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咧，就係呢個意思啦。就係我哋知道唔係我哋自己有咁嘅能力可以自己嚟到去見神，嗱，因為耶穌基督，所以我哋係奉佢嘅名啊，能夠可以咧嚟到表示我哋就係相信咗佢啊，以至到咧能夠被神所接納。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啊寶貴嘅名或者救主嘅聖名嚟到去禱告，呢個係我哋所理解。所以好明顯，我哋嘅禱告係以神為中心。但係唔單止耶穌，佢係開咗條路，使到我哋可以去敬拜神，去親近神，去向神禱告。其實神自己，耶穌基督自己參與緊喺我哋嘅禱告當中。希伯來書第7章25節，我哋一齊讀：凡靠着他進到神面前的人，他都能拯救到底，因為他是長遠活着，替他們祈求。嗱，好明顯呢度講緊耶穌基督替我哋禱告。所以當我哋禱告嘅時候，你話真係唔係淨得我哋自己向神禱告，原來耶穌基督唔單止開呢條路俾我哋能夠親近神，佢根本參與緊同緊我哋一齊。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其實佢都係替我們禱告，而且呢度好強調佢係長遠活着，所以佢唔係偶一為之嚟到替我哋禱告，佢係長遠咁樣為我哋禱告。7章嘅24節亦都咁講，呢一位既係永遠常存，佢祭司嘅職任就長久不更換。佢為我哋禱告，佢好似係神同人中間呢個中保。喺昔日啊，嗰啲祭司就係咁噶啦，就係咧代表人咧嚟到向神禱告。佢同樣都有呢個咁樣嘅角色。佢唔單止自己開條路，其實佢都係帶緊我哋去向神禱告。佢參與喺其中，我哋禱告，佢都幫緊我哋禱告。所以你話係咪以神為中心嘅禱告呢？啊，我哋要記得嚇，耶穌係為我哋嚟到禱告，向我哋代我哋，或者好多時候幫緊我哋向神嚟到去祈求。同樣你亦都記得，唔單止耶穌基督替我們禱告，聖靈都幫緊我哋禱告。猶大書嘅第20節，親愛的弟兄啊，你們卻要在至聖嘅真道上造就自己，在聖靈裏禱告。咩叫在聖靈裏禱告？好明顯，梗係關聖靈事咁解啦，係嘛？唔係完全唔關佢事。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唔係淨係我自己講，耶穌基督幫緊我哋，替我哋向神禱告，聖靈都係參與喺其中。另外一節經文更清楚，羅馬書第8章27節，咁我哋又一齊讀啦嚇。監察人心的，曉得聖靈嘅意思，因為聖靈照着神的旨意替聖徒祈求。聖靈係幫緊我哋，我哋有時自己都唔知點樣向神禱告，唔識講啊，係嘛？有陣時我哋禱告，特別初信主嘅時候，真係有陣時都唔知用咩字眼，又驚咁樣講係咪真係叫祈禱呢？係咪啊？所以我哋有陣時都模仿下啲弟兄姊妹，係咪？返得教會內嗰啲，我哋就會聽下佢點樣禱告，佢用咩字眼，佢嘅態度係點，嗰啲語氣係點，係咪？我哋都要學下，係咪？但係唔使擔心，原來聖靈幫我哋，聖靈會按住神嘅心意，佢好清楚神嘅心意。三位一體嘅神固然係完全好清晰，係咪？所以我哋有陣時祈禱可能都唔係幾啱神嘅意思，但係聖靈會幫我哋，佢會修正我哋，佢會感動我哋。嗱，唔可以咁樣祈禱嘅，係咪？使我哋嘅心裏邊明白啊，原來我哋要按翻神嘅意思嚟到禱告，因為佢好清楚，所以佢係按照神嘅意思替聖徒祈求。所以如果咁嘅時候，我哋嘅禱告真係好有福。
我哋係向緊我哋嘅父神嚟到禱告，親近佢、敬拜佢，又或者咧祈求佢。但係與此同時，原來耶穌基督替我們禱告，聖靈按住神嘅意思又替我們禱告。呢個就係以神為中心嘅祈禱。從咁樣其實係幫緊我哋都明白點樣去操練我哋嘅禱告。咁喺我哋嘅播道神學院嘅前任院長咧，係一個聚會，佢都有咁樣表達嚇，好清晰就係講及咩叫做以神為中心呢？就係我哋向父神禱告，藉住聖子倚靠聖靈禱告，三一嘅真神都參與喺其中，有份嚇可以咁講，或者都有佢嘅角色。所以基本上可以咁講，我哋嘅禱告係向緊父神禱告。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嘅禱告開始都話親愛嘅聖父係咪？親愛嘅天父係咪？喺聖經裏邊有冇提及向耶穌祈禱呢？係有嘅。司提反當佢俾石頭掟，差唔多就嚟死嘅時候，佢話主啊，佢係同緊耶穌講，佢話主啊，我將我嘅靈魂交俾你，好似耶穌自己嗰個説話咁係嘛？然後就話主啊，你唔好將呢啲罪歸俾佢哋，又好似耶穌自己講過係咪？所以嗰度佢係向緊耶穌祈禱嘅。但係至於向聖靈祈禱呢，聖經係冇咁樣記載過。咁所以某個程度咧，你可以咁樣理解，我哋係主要向天父禱告，不過耶穌基督參與喺其中，聖靈亦都替我們禱告。從嗰個宏觀嚟睇咧，固然我哋信嘅係三一嘅真神，聖父、聖子、聖靈，所以祈禱肯定係對呢個三一嘅真神嘅禱告，呢個都唔可以否定。不過如果從救恩嘅角度嚟睇，我哋係藉住耶穌基督倚靠聖靈向天父禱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禱告嘅概念。點解要咁樣講呢？就係因為聖經有咁樣教導嘅時候，我哋禱告應該按翻聖經嘅教導嚟到禱告，先至會蒙神喜悅。如果唔係嘅時候，嗰個禱告係你自己諗出嚟嘅方法，係咪啊？同聖經如果違背嘅咧，就好大問題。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需要時時記得，我哋嘅禱告三一真神都有佢嘅角色。所以如果咁樣睇嗰個嘅思想就係話，當我哋禱告咧，好明顯我哋要一定係謙卑㗎，因為根本唔係我有能力去向神禱告，係嘛？根本我係一個罪人，唔可以真嘅就係依家係因為耶穌基督我先至可以向神禱告，所以我一定係謙卑。我點可以覺得我好威水咁樣嚟到同神講嘢？神嗱，我叫你咁做咁做，你梗係唔可以咁啦，係嘛？你一定係謙虛喺神嘅面前嚟到話俾神聽。真係感謝主，你肯聽我禱告，係嘛？神你真係好好，俾我機會嚟到向你禱告，係一種謙虛嘅態度。呢個都係尊崇神，亦都係敬拜主嘅一種表達。所以祈禱嘅時候咧，我自己認為冇理由會強調我哋祈禱者嘅能力。唔知你明唔明我呢個意思？啊，我好有能力㗎，我祈禱。我相信我唔應該咁樣講，因為所有嘅能力都係神啊，唔係我啊。我只不過係一個祈禱者。我透過禱告係尊崇緊神，嗰個能力會唔會成就係神自己決定。我都係依靠聖靈嚟到去禱告，我都係因為耶穌基督我先去到神嗰度，所以我唔應該強調我呢個祈禱嘅人有幾大嘅能力。能力同謙虛係相反㗎啦，係嘛？所以我只可以話，我哋今日能夠好感恩，我哋能夠嚟到神嘅面前向佢祈求。向佢感謝，向佢讚美，呢個我哋真係好好把握呢啲嘅機會，唔好輕易放棄我哋祈禱嘅呢個操練。祈禱人能夠操練到人謙虛對神，就係因為當你記得呢啲事情，同埋你尊崇神嘅態度，我相信呢個係不斷喺度操練緊我哋，話緊俾我哋聽。其實我哋真係好冇能力，神喺生活裏邊，我真係好冇能力，自己根本唔可以控制到好多嘢，我亦都唔知道將來係點，所以神，我只可以依靠你。係你先至係我人生嘅主宰，係你先至能夠可以掌管呢啲一切。所以當我哋咁樣禱告，其實都係話緊俾神聽，其實我哋承認自己嘅不足，我尊崇你，你帶領啦，你決定啦，信任神。所以呢個祈禱係操練緊我哋好多呢啲屬靈嘅品格。耶穌基督同埋聖靈喺其中嚟到去參與，幫緊我哋禱告。我哋話咩叫奉主名去禱告呢？我哋會咁講，係奉主名祈求咁樣。約翰福音嗰度耶穌有咁樣講過：到那日，你哋什麼也就不問我了。
我實在告訴你哋，你們若向父求什麼，他必因我的名賜給你們。向來你們沒有奉我的名求什麼，如今你們求就必得着，叫你哋嘅喜樂可以滿足。另外一節都有相約嗰個表達。到那日你們要奉我的名祈求，我並不對你們說我要為你們求父。嗱，當然呢度唔係否定咗耶穌自己可以替我們禱告，因為希伯來書有咁講。但係與此同時，耶穌真係開咗一條路，使我哋自己可以向神禱告。而呢度所講奉佢嘅名，以至到我哋所祈求嘅都能夠得着。點樣去解釋呢？喺呢度其實主要嘅意思就係，當我哋嘅祈求奉主名嘅意思，即係我確認耶穌基督嘅權柄，同埋奉主名嘅意思就係符合耶穌基督嘅心意。咁樣嚟到祈求嘅時候，就會蒙主赦免。你都知道耶穌基督嘅心意其實都係神嘅心意，佢一定會貼近神嘅心意，就好似聖靈都知道神係咩心意，咁樣嚟到幫我哋禱告。所以奉主名嘅意思就係話，我哋真係整個人都投靠神，我哋信任神，我哋確認佢，盡量我哋嘅禱告都係符合神嘅心意。即係意思你奉主名意思對得住佢咁解。咁你祈禱嘅內容，你諗下。係咪耶穌中意嘅呢？如果唔係耶穌中意嘅，你真係唔好奉主名喎，因為你對唔住佢啊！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嗰個例子，如果祈禱就係即係做好呃人嗰陣時咧，神你俾嗰個人唔知道咁。嗱，呢個絕對唔可以奉主名祈求，因為你對唔住神啊！你唔可以用神嘅名嚟咁樣講，因為神根本唔中意呢啲嘢，你點可以咁樣祈禱啊？所以我哋話奉主名嘅意思就係話，我所祈禱嘅內容係符合神嘅心意。咁如果符合神嘅心意，自然就會成就啦。因為嗰啲都係神自己嘅心意嚟噶嘛。你記得耶穌，佢絕對係求神嘅心意。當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面對十字架，佢都話：阿爸父啊，喺你凡事都能，求你將呢個杯，呢個苦杯拎走。不過唔好照我嘅意思，乃係照你嘅意思。如果我哋嘅禱告，我哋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係耶穌基督嘅心意，佢嘅心意都好想貼近神嘅心意，係咪？佢都會按翻神嘅心意，佢都追求。所以同樣我哋都要學呢樣嘢，我哋都要學好似耶穌基督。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就係主啊，我將呢啲事情交託俾你，我有咁樣嘅諗法，但我唔知道呢個係咪都係你嘅諗法呢？神，你求你教我，俾我知道係咪都係你嘅心意。所以禱告其實係尋求神嘅心意去成就，而唔係尋求自己嘅心意成就。你諗一諗，我哋好多時候諗嘅嘢其實真係好唔夠完全嘅。我哋諗啲嘢，其實我哋諗咁樣做好啊，係咪啊？最好啦咁。但係同樣你都知道，有好多嘢我哋唔知嘅時候，係咪咁樣做真係最好呢？我哋都有陣時都會質疑。所以我哋只係話交俾神，神，我咁樣諗，我所知係咁多啦。我認為咁樣做就係最好。不過唔知係咪都係你嘅心意，我交託俾你。如果唔係你嘅心意，你改我嘅心意。貼近你嘅心意，就好似耶穌呢度咁，唔好照我嘅意思，乃係照你嘅意思。如果呢個祈求都係你嘅心意，求你成就，我哋交俾神。當然可能亦都會有人咁樣嘅討論，就係如果都係神自己意思，我使乜講啊？咪等佢自己做咯咁。咁我哋唔使祈禱啦，係咪啊？但係同樣都係嗰個意義啦。祈禱係我哋嘅益處啊，係俾緊我哋機會去操練呢啲屬靈嘅品格，對神謙虛，對神信任，係嘛？同埋咧，亦都係喺其中一路禱告咧，求神改變我哋嘅心意，我哋越嚟越明白神嘅心意，或者睇到神嘅作為，呢個就係我哋得益嘅地方啦。當我哋為一件事禱告，你不斷見到神喺度唔同嘅工作，你就睇到啊，神真係好奇妙。呢個係我哋嘅得益，所以禱告又係我哋一個權利，又係我哋嘅福分。我哋將呢啲事交託俾神，同樣都係一種尊崇神嘅意思。所以嗰個禱告，如果你話我時時都係求我自己嘅旨意成就，就冇一個尊崇神嘅意味噶啦。禱告都係我哋敬拜主嘅表達嚟嘅，就係神，我知道你係最好，所以我先嚟揾你咯，係咪啊？如果你覺得自己嘅諗法最叻，你根本就唔使祈禱都得噶啦。就係點解我哋要向神禱告？就係因為神，我知道你比我更加好啊！你諗嘅嘢比我更加完備啊！你知嘅嘢更加多，你比我更加智慧，你處理啲事一定比我更加好嘅，所以我哋求你啊，係咁樣嘅意思。呢個係幫緊我哋知道自己嘅位份，我哋真係需要一位主，所以我哋藉住禱告嚟到去表達。
所以當我哋禱告嘅時候，都要操練呢一個謙虛、順服同埋信靠嘅心志。呢個就係我哋禱告能夠藉住禱告敬拜主之餘，亦都使我哋嘅生命成長嘅意義。第二方面，禱告係尊崇神嘅行動。正如頭先所講，表達我哋承認自己不足，所以我哋依靠一位神。但係與此同時，當我哋禱告，其實都係榮耀緊神啊。點解啊？就係因為你知道呢個世界有好多偶像，啲人可以去拜佢哋，但係我哋唔去拜嗰啲，點解啊？就係因為我哋知道嗰啲唔係真神，唯有耶和華三一嘅真神，你先係真神啊嘛。所以我嚟敬拜你，我而家向你禱告，就係因為話俾其他嗰啲偶像聽，我哋唔拜佢哋噶。呢個咪榮耀神嘅表現啊！所以信徒一齊我哋去祈禱，或者你自己個別祈禱呢，其實你係榮耀緊神，就係話俾其他人聽，話俾自己聽，呢個神先至係靠得住啊！係得呢個神，我要嚟揾佢。如果其他嗰啲得，我哋都去揾咗啦，係嘛？就係因為我哋知道其他嗰啲唔係神啊嘛，亦都唔會幫到我哋啊嘛，又唔係我哋呢位咁美善嘅神，所以我單單淨係向呢一位神禱告，其實係一種尊崇神嘅行動嚟嘅。所以好感謝主，我哋透過呢啲嘅行動能夠表達我哋對神嘅尊崇。當我哋禱告係見證緊神，話俾緊其他嘅人聽，我哋向呢一位神禱告，呢一個係最好嘅。所以我哋喺靈修嘅時候會禱告，有呢個意義。而禱告嘅時候，我哋嘅內容希望能夠學習去信服神。而呢度呢，我想提一提，就係咧禱告，我哋點樣學呢？正如我頭先講，可能你諗翻你以前啦，初初學禱告咧，可能都係模仿下啲教會裏邊資深嘅信徒啦，或者傳道人咁樣啦。但係有一點咧，我覺得好值得嚟到注意嘅。其實禱告咧，我係可以直接從聖經學翻嚟，就係從詩篇。你知道詩篇咧150篇都係禱告文嚟嘅喎。所以今日如果你去買一本禱告書，係一啲人寫嘅禱告文，固然好，如果佢寫得係好嘅，都幫到我哋。但係我話點解我唔睇聖經呢？聖經直情係神認可嘅禱告文嚟添啦，係咪啊？點解我哋唔去讀啊？如果我想學點樣向神禱告，就應該睇詩篇。詩篇150篇都係神嘅向神嘅禱告，就好似呢個嘅讀經的藝術嘅作者咁樣講，佢話詩篇係受神啟示嘅希伯來人嘅禱告同埋詩歌集。唱得嘅，其實唱得歌嘅。不過今日我哋冇咗嗰啲譜咧，就未必識得點樣唱。但係至少嗰個一定係向緊神講嘅嘢嚟嘅。喺其中你都知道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詩篇，有啲係讚美嘅詩篇，有啲哀求嘅詩篇，有啲認罪嘅詩篇，係咪？有啲咧係訓誨詩，即係意思咧一路講緊神嗰個嘅説話嘅美善等等，好多好多嘅內容。如果我哋要學點樣向神禱告咧，我自己認為應該要睇詩篇。你慢慢模仿裏邊嗰啲詩人呢，佢哋一路向緊神講説話嘅心境，佢哋讚美神啲乜嘢嘅咧？佢哋通常講啲咩內容？如果我哋有陣時話，哎呀，我都唔係幾識得讚美神，唔知讚美咩咧？你睇下嗰度啊，我諗都學到啲嘅，係嘛？可能讚美神嘅創造，可能讚美神咧嘅作為，或者可能讚美神咧對人點樣憐憫。咁我哋慢慢學嘅時候，就知道可以向神讚美啲乜嘢啦。又或者佢祈禱係哀求神，哀求啲乜嘅咧？佢又或者佢向神悔罪，佢點講嘅咧？咁有時我哋如果唔知咧，我覺得睇嗰度都可以學到，係咪？嗰啲係神認可嘅禱文，點解？就係因為係神啟示嗰啲向佢禱告嘅人嘅意思嚟嘅。嗱，呢一點好有趣。所有嘅經卷66卷裏邊，除咗呢一卷之外，其他嗰啲神叫嗰啲嘅作者感動或者默示嗰啲作者寫落嚟，係俾邊啲人睇㗎？個對象係俾人睇嘅，係嘛？係俾世人讀嘅。但係詩篇就唔同，係神默示嗰啲詩人跟住向翻神講㗎，係呢點好好特別。所以你諗下啦，既然係神默示佢哋咁樣同神禱告，係咪我哋絕對可以學啊？所以讀詩篇係好有幫助，能夠提升我哋對神嘅敬拜，同埋咧去學習點樣向神禱告嘅內容。豐富咗我哋個禱告嗰個操練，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都讀詩篇啦。詩篇有啲時候都係短短地，即係1章2章咧，其實短短地，你咪每日讀一篇咯，讀150日你就讀完噶啦，係嘛？所以你可以試下咧，靈修開始嘅時候用詩篇嚟作為你嗰日嘅禱告啦。
未必係嗰日你嘅心情，但係你可以從其中或者有啲係嘅時候，就會幫助到你去表達啦向神。又或者就算唔係，你讀咗佢，以至到你記得幾時可能到有一個處境相似嘅時候，你都會學翻咁樣嚟到向神禱告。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操練。詩篇嘅內容，當然詩篇119篇就難啲啦，好難一日讀得晒啊，因為成咁多節你可以分開幾日咁樣讀一段一段咁咯。所以彼此勉勵啦嚇，讀詩篇呢係好幫助到我哋能夠可以向神嘅敬拜同埋向神嘅禱告。最後一方面，關於靈修嘅目標，我哋周而復始每一日咁樣靈修，究竟想向緊一個乜嘢嘅向導，同埋達到乜嘢嘅成果呢？其他嘅宗教呢，有時會叫啲人去修練或者操練，佢哋係想點㗎？會成仙㗎喎，即係好似變咗聖人咁㗎喎。其他嘅宗教真係有呢個概念係咪啊？所以啲人就好積極咁樣做。但係基督教呢，你都知道，我哋點樣操練都唔會成為神㗎。我哋冇呢個概念，我哋始終係人嚟㗎。而且個敬拜頭先都分析得好詳細，你都係由下而上係咪啊？你都係咧，就係謙卑自己，承認自己嘅不足嚟到尊崇呢個神。所以你點會操練到一個地步，自己覺得同神一樣呢？呢個冇可能㗎。呢個唔係我哋嘅目標嚟㗎。咁我哋嘅目標係乜嘢呢？我就分兩方面講。固然呢個係要不斷個靈性係要成長，呢個肯定係我哋想做嘅，即係我哋想一日進步過一日嘅。呢個肯定係。如果冇進步嘅咁做嚟做乜呢？係咪啊？咁有呢個向度，但係從兩方面睇。第一就係遵行基督嘅教訓，生命更加似耶穌基督。呢個應該係我哋所有屬靈操練嘅一個向導。從聖經係有咁樣嘅表達。保羅向哥羅西嘅教會咁樣講：你哋既然接受咗耶穌基督，就當遵他而行，喺佢裏面生根建造，信心堅固。正如你哋所領嘅教訓，感謝嘅心也更增長了。你哋要謹慎，恐怕有人用他的理學同埋虛空嘅妄言，不照着基督，乃照人間嘅遺傳同埋世上嘅小學，就把你哋擄去。嗱，呢度好清楚，保羅講到信徒係喺基督裏邊嚟到接受呢個救恩，藉住耶穌基督接受救恩，同樣成長都要喺基督裏邊。所以意思即係話呢度所講係不照着基督係同邊啲嚟到相對講啊？就係嗰啲人間嗰啲嘅學説或者虛空嘅妄言嚟到講嘅。咁所以即係話呢，其實應該要照住基督嘅教訓同埋嗰啲道理嚟到去成長。所以係有個內容嘅，信徒嘅生命成長有個內容嘅，就係跟住耶穌基督嘅教訓咁樣嚟到成長。按住耶穌基督嘅教訓，好多時佢教導我哋啲乜嘢呢？其實佢自己都係咁做。你諗一諗係咪？耶穌教訓人嗰啲嘢，其實佢自己就係咁樣。所以如果當我哋一路跟翻耶穌基督嘅教訓嚟到去學習、去實踐嘅話，其實個生命就好似神嘅心意，就係好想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基督。羅馬書第8章29節，因為他預先所知道嘅人，就預定效法他兒子嘅模樣，就係耶穌基督，使他兒子在許多弟兄中作長子。神係好期望我哋生命真係繼續成長，嗰個靈命成長，我哋生命嘅質素可以成長。因為我哋未信主嘅時候就冇呢啲質素，但係當我哋信咗主，有聖靈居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有能力去學呢啲嘢。唔好貪心，係咪？要誠實，顧及別人，要愛其他嘅人，要饒恕人，或者咧可能咧要係憐憫人。呢啲嘅質素我哋可以慢慢學，而呢啲嘅嘢頭先我所講，全部都係耶穌嘅品格嚟嘅。所以耶穌佢自己饒恕人，所以佢教我哋要饒恕人咯。耶穌自己係誠實，所以佢叫我哋唔好講大話啦，係咪啊？所以你睇到，如果我哋真係跟翻耶穌嘅教訓嚟到去學習，我哋邁向緊越嚟越似耶穌基督。所以你都可以諗下自己信咗主咁多年，你嘅生命係咪比起以前你初信嘅時候係成長咗呢？係咪比起以前更加冇咁貪心呢？係咪更加願意原諒人哋呢？會唔會更容易去樂意幫人呢？會唔會更加會去憐憫人或者溫柔對人呢？你可以睇下係咪咁？呢個就係我哋成長嘅向導啦。所以呢點係好實踐性嘅。當然我哋咁講，係咪靠呢個行為呢？絕對唔係。頭先已經好長嘅時間分析，我哋點解會遵行神嘅心意啊？係因為我尊重神，係因為我敬畏呢個神，知道呢個神係好好嘅，佢教我啲嘢係好，所以我聽佢話。
所以係出自你嘅內心有一種順服神、愛神、尊崇神，你先會有外在嘅行為表現嘅。如果唔係就好辛苦啦，係咪啊？即係覺得夾硬逼就要我唔講大話，夾硬逼我要原諒人，咁就好辛苦啦。但係如果你係尊重神嘅，你知道係啊，呢啲係好嘅嘢，我要學啊咁樣，咁我哋咪去做咯。咁你會比起以前，如果你肯今次學習原諒人，下一次如果要原諒人會容易啲咯，係咪啊？咁呢個咪就係成長咯。我哋就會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呢個係神對我哋嘅心意。當我哋靈修讀聖經，就會知道神嘅心意，尊重神，你會實踐呢個周而復始，咪使你嘅生命更加像耶穌基督，符合神嘅期望。呢個係我哋第一方面嘅向導。第二方面嘅向導係思念基督嘅救恩，期盼與主同住。有一日耶穌基督會翻嚟，我哋有呢個盼望，我哋永遠與耶穌基督，我哋呢位神一齊。而呢個第二點咧，某個程度係幫緊我哋第一點。意思即係話，點解我哋會遵行耶穌嘅教訓，會想生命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啊？就係因為我哋知道有一日耶穌基督翻嚟，我哋會見佢，我哋會永遠同佢一齊。所以我好想預備好自己嘅生命，更加符合到時同耶穌一齊生活。我唔想我再係好似依家咁樣，又好嬲人啊，又好貪心啊，又好嫉妒人啊。哇！到時耶穌翻嚟嗰陣時，我個生命真係差好遠喎，係咪啊？我好想我成長啊！我想我唔再咁多嬲人，我亦都想容易啲原諒人。我想我生命更加成熟，我嘅生命更加聖潔，我更加能夠誠實。咁到時耶穌翻嚟，我貼近啲同佢啊！我係想咁，所以呢個第二點其實係幫緊第一點。如果我哋冇呢個概念呢，咁我哋真係唔明白點解今日我要做得咁好，因為冇一個咁嘅盼望。咁我今日就算做到好好嘅道德，咁又點啊？唔係，係因為有一日耶穌會翻嚟，到時我會見主面啊！所以我好想同神嗰個生命，我更加能夠使佢開心，能夠嗰陣時同佢一齊生活就好啦，能夠可以更加貼近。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喺哥羅西書嗰度，其實3章1至到4節都係有呢個概念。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所以你們若真與基督一同復活，就當求在上面的事，那裏有基督坐在神的右邊。你們要思念上面的事，不要思念地上的事，因為你們已經死了，你們的生命與基督一同藏在神裏面。基督是我們的生命，他顯現的時候，你們也要與他一同顯現在榮耀裏。呢個就係緊接頭先嗰度我哋讀關於點樣嚟到追求成長嚇，嚟到按住耶穌基督嘅教訓。所以佢呢度就講，我哋要時時思念天上嘅事，唔好單單淨係思念地上嘅事。呢個盼望係影響我哋今日點樣生活。咁嗰度佢話思念上面嘅事係咩事呢？即係如果具體啲嚟講，喺呢度係有表達嘅，就係嗰度有耶穌基督坐喺神嘅右邊。呢個概念就係話，耶穌基督已經完成咗呢個救恩，佢已經完成咗佢嘅工作，所以而家佢坐喺天上，與父神一齊坐喺神嘅右邊。所以如果我哋話時時要諗下天上嘅事，就係諗下耶穌基督坐喺父神嘅右邊，意思就係話時時諗翻我哋點樣得呢個救恩。呢個就係俾我哋同主嘅關係好密切嘅一個向導。我哋話點樣去遵行神嘅吩咐啊？成長都係關係同基督嘅關係。即係意思唔係成長，唔係單單淨係外在嘅表現，係你個生命同主嘅聯繫越嚟越密切啊嘛。所以呢度如果一個人佢時時都諗翻耶穌基督已經完成咗工作咯，坐喺神嘅右邊，即係我已經得到救恩啦，係有呢個永生嚇，我已經罪得到赦免。如果呢個人成日都諗呢啲嘅嘢，你諗下佢嘅生活會點做呢？佢一定會好願意順服神嘅吩咐，佢唔會想再好似以前咁樣過翻嗰個犯罪嘅生活，啱唔啱？佢會諗下神喜歡啲乜嘅呢？神想我點樣做嘅呢？我會願意進行。所以呢個就係話，我哋嘅思想能夠幫緊我哋，使我哋嘅時時諗翻起耶穌基督同佢嘅關係，咁就會影響我哋今日在世嗰個嘅生活嘅遵行。而呢度亦都咁樣講，當我哋咁樣嚟到遵行呢，其實基督就係我哋嘅生命。我相信耶穌絕對可以幫我哋。
佢絕對能夠將呢個饒恕人嘅道理嚟到深化喺我哋裏邊。佢會教我哋，佢會改變我哋嘅諗法，或者佢可以將呢一個饒恕人嘅呢個質素，佢可以幫我哋。即係正如我哋話愛別人，有時我哋嘅愛心都好有限，係嘛？佢真係做錯咗咁多次，我都仲要愛佢，好難喎，主。如果我睇地上嘅事，我唔可以愛佢，但係我睇天上嘅事，主啊，愛係從你嗰度而嚟。世人都犯了罪，你都能夠愛我哋而幫我哋，可唔可以你將愛心分啲俾我，使到我識得去愛佢？嗱，所以好多時候，當我哋實踐神嘅教訓，唔係同呢度嘅關係啊，係同呢度嘅關係。你多去諗神啦，你多去諗你喺主裏邊得嘅嗰個生命啦，嗰個救恩啦，願主分享佢嘅生命俾我哋，使到我哋能夠去做出嚟。我相信主可以咁樣。呢個就係我哋嘅期望，所以當我哋不斷咁樣嚟到去成長、去學習嘅時候咧，呢個好似一個循環，就係意思我哋好尊重主，呢個係我哋內心，然後到我哋喺外在能夠實踐到出嚟。但係當我哋實踐，其實我哋同主嘅關係又密切啲，係咪啊？你每一次都求主幫你，係咪點樣去饒恕人、去愛人、去幫助人或者憐憫人等等？你係同主嘅關係越嚟越密切，因為你成日都諗住啊嘛。所以呢個某個程度雖然係一個循環，但係一個提升嘅循環，越嚟越貼近嗰個主嗰個嘅諗法。不過我同樣要強調，點樣都唔會去到主嗰度，即係意思咧都唔會成為神啊，係嘛？因為始終我哋在世嘅人生都係唔係完全，我哋都係有一日先至會見到主。好似保羅咁講，到時就完全啦，到時就面對面見主啦，到時就乜嘢都知啦。所以某個程度呢一個咁嘅成長係一個循環，但係一個提升嘅循環，使到我哋越嚟嗰個生命越貼近同主嘅生命相近。呢個就係最後呢一個圖所表達，同主嘅關係更加密切，就會引導到我哋可以更尊崇主、更愛主、更順服主。呢個係內在嘅生命，然後外在我哋會遵守主嘅教訓。當我哋咁樣做，我哋翻返轉頭又會與主嘅關係更加密切。好，今日咧，我同大家所分享嘅係呢啲內容，盼望主繼續嚟到將呢啲嘅內容、聖經嘅說話深印喺我哋嘅心裏邊。